好啦，小曼今日咧放咗出嚟啦，放咗佢幾日嘅啦已經，唔使再運動啦。因為呢啲藥咧食晒，咁啊聞氣又聞咗好耐啦。咁佢都會係會有啲鼻塞啊，唞氣有聲啊，有啲透明鼻水咁樣走出嚟咯。就基本上就冇咩其他大問題嘅，所以醫生又冇乜其他嘅建議啊，所以都放出嚟咯。小曼肥咗啦，小曼，年年係咁餵食，哎呀撳住先，腳仔咬咬，得啦摸下啫嘛，剪咗手甲啦，所以唔怕佢好似之前咁揾隻手拍人，佢都係就咁撳住啫。惡極都有限，不過佢不嬲都唔係咁親近人嘅，中意群埋啲貓一齊咧。不過好在佢就好餵食嘅，所以咧俾嘢佢食咧都可以接觸下佢，食住呢個餵嘢食啊、餵零食啊，咁可以接觸下佢咯。哎呀，做咩啫？睇人個樣，肥咗啲啊！小曼就喺貓屋呢度出世嘅，咁都冇乜人問過佢咯。但係貓屋都會養到佢終老嘅，唔會話因為佢唔親近人啦，或者有病啊，咁就放棄佢啦，唔理佢啦。咁呢？小曼，其實啲貓都係佢唔親近人啫，佢都冇犯錯嘅，唔一定要即係好似隻都好似阿健仔康仔咁啊，係咁掠你㗎嘛。同埋其實呢度貓多人少啦，即係貓接觸人嘅時間係即係好短啊。尤其是呢啲驚人嘅貓咧，相對就更加少啦。咁就唔同我哋喺屋企咁樣，即係咁日日對住即係幾隻貓咁樣啦。咁所以佢哋即係會驚人啲咯。但係就算係有啲例子係，譬如隻貓係好驚人嘅，但係都有人係唔介意去領養佢哋咧。咁結果佢哋都係會變得好親人㗎，其實有咁嘅機會㗎。咁可以，如果唔介意領養一隻大貓，或者係一隻初頭唔係咁親近你嘅貓，可以考慮下呢隻三色貓女小曼啦。咁如果係唔可以領養啦，可能屋企已經有啊，咁都可以考慮助養佢啦，100蚊一個月就助養其中一隻貓。咁你可以指定係任何一隻啦。咁就貓屋係一個政府註冊嘅慈善團體嚟嘅。咁100蚊或以上嘅捐款咧就可以扣稅㗎咯。